阿莊陳宇峰同女朋友 Pam 洪敏婷由相識到拍拖已經有11年，佢哋決定喺今年元旦1月1日拉埋天窗。願意你洪敏婷為我合法妻子。阿莊同阿 Pam 簽咗婚書，已經係夫婦，咁應該改口叫陳生同陳太。佢哋夫婦喺2000年1月1日相識，能夠喺今年1月1日結婚，寓意大家能夠一心一意、一生一世。其實佢哋安排咗婚禮係1點11分開始，不過因為接載賓客嘅旅遊巴遲到，結果婚禮要遲多半個鐘先可以正式開始。今年又係2011年啦，咁今日又1月1號啦，咁我哋亦都揀咗喺1點01分開始我哋呢個婚禮嘅活動啦。咁覺得好特別咯，因為1又代表好多嘢咁啊，可以代表一心一意，一生一世，咁所以幾好意頭喎，咁就決定揀咗呢個日子咯。今次嘅婚禮場地雖然十分簡約，但係從事漫畫行業嘅陳生陳太就安排咗接載賓客嘅旅遊巴，都係由自己設計，見證佢哋踏入新嘅階段。知道我哋結婚喎呢2日，咁就話你有冇興趣 book 架巴士做你哋架車啊？咁然後先原來可以 book 㗎，咁就 book 咗架車啦。咁我就覺得好開心咯，因為其實架車上面嘅公仔其實係我哋嘅愛情結晶品，咁大家坐住我哋嘅愛情結晶品去下一站，咁我覺得好有意思嘅。場內亦播放咗自家設計嘅漫畫片，增添氣氛。陳生同陳太都希望有一個簡單而隆重嘅婚禮，所以喺呢個半開放式嘅天台進行，希望為大家留下一個深刻嘅印象。香港寬頻電視記者李思文報道。